個校長、陸長、各位嘉賓、老師、家長，大家好。哇，今日氣氛幾好下喎，真係好多熟悉嘅面孔。不嬲咧，我都唔係一個好叻講説話嘅人，所以咧，當校長嗰時邀請我做一個家長代表嘅時候咧，一方面咧我係受寵若驚，但係另外一方面咧，我就真係幾騰雞、幾驚下嘅。咁但係當我而家企喺大家面前講説話嘅時候，我又覺得都幾輕鬆啦、幾舒服啦咁樣。咁我諗個原因咧係因為經過咗阿仔呢幾年期間喺惠師嘅生活咧，我同無論係校長啊、老師啊，抑或係其他家長咧，都已經成為咗好朋友啦。咁大家同好朋友傾偈，我諗冇人會覺得緊張噶嘛，係咪？朱君澤咧係一個土生土長嘅惠師仔，佢係經過一個朋友介紹之下咧，就由 playgroup 開始讀，就讀到而家 K3 啦。眨下眼佢就6歲啦。咁上星期咧，我姑媽咧就送咗個嗰啲電子相簿俾我啦。咁我就好開心啦，咁興致勃勃咁去揀下啲相。咁我慢慢逐幅揀，由佢6歲開始揀翻轉頭，揀到佢大約歲零度啦。咁唔怕醜啲同大家講，嗰陣時我已經係隻眼開始已經濕晒啊咁樣噶啦。咁係因為原來同佢6年來嘅朝夕相對咧，其實真係唔自覺佢已經唔係當初手抱嘅 BB， 已經大個咗好多。好似好大嘅轉變，好似走咗好遠嘅路咁樣。咁又正當我大大咁嘆息啊，緬懷過去嗰時候咧，我係突然間炸醒，原來佢只不過係幼稚園畢業啫，諗多咗啦。原來我哋仲係有排捱，所以大家家長我哋一齊努力啊！君澤咧，不嬲係一個比較慢熱嘅小朋友。咁當然啦，同佢熟咗之後，大家都知道佢係完全係另一回事。咁但係你知道，如果喺小一面試嘅時候咧，呢樣嘢咧就好蝕底下，因為佢好容易俾人一個錯覺，以為佢係冇禮貌。咁所以喺呢方面咧，老師啊同我咧都不斷咁樣諗咗好多唔同嘅方法去幫佢。例如咧，我咧就會每一日同佢比賽。鬥快咁同人講 hello 啊、拜拜啊咁樣，睇下邊個嗰日講得多啲。而老師咧喺另一方面咧，亦會逼即係幫阿君澤咁樣，每日翻學校咧都要逼佢講早晨先嘅，先至俾佢上課嘅。咁久而久之咧，而家佢咧已經成為一隻開籠雀啦，個把口上去停都難。咁其實喺呢幾年期間咧，君澤咧都帶挈咗我識咗好多知己良朋，而佢哋嘅每一個小朋友咧，都係好 unique，各自各精彩。講個少少秘密先。其實我哋呢班朋友咧，我哋自己都有自己嘅 M 級嘅。咁但係同一樣啦，係 man 啊。但係咁樣咧，同一樣咧，亦都係為咗學校咧帶嚟一個好大嘅挑戰。因為要知道，小朋友喺3歲至6歲嘅期間咧，係學習好重要嘅階段。你俾乜嘢佢，佢就吸乜嘢。所以我其實同趙校監一樣，喺對惠師對小朋友嘅思維上、品德上、創意上嘅培養咧，係非常之贊同嘅。因為要一間學校單一咁專注去學術性嘅教育咧，其實係唔難嘅。要教識好多小朋友嗰啲中英數啊嗰啲咧，其實都唔難。我覺得死谷爛谷咧，一定谷得到。但係咁樣要每一位小朋友，惠師嘅小朋友都充滿愛心、好奇心同埋呢個嘅自信心咧，就一定要係每一位老師都付出無比嘅耐心同埋心思不可。當你哋見到你哋嘅小朋友每日翻屋企嗰份燦爛嘅笑容，好似好滿足咁樣，咁你就知道佢哋喺學校嗰陣時候係覺得幾咁開心，幾咁嘅充實。我覺得惠師幼稚園有呢份堅持係好難嘅，因為大家都知道香港教育嘅制度嘅問題啦。但係惠師冇隨波逐流，求學不是求分數，講就容易，但係能夠做到又有多少呢？但我覺得咧，惠師咧就能夠好好咁樣掌握到當中嘅平衡。我覺得喺現階段咧，灌輸俾小朋友一個正確嘅人生觀咧，遠遠咁比教佢加減乘除咧係重要嘅。
此外，佢哋又會不斷咁鼓勵小朋友作多方面嘅嘗試，探索不同嘅領域，好似佢哋有田徑啊、畫畫啊、唱遊班啊咁樣，等每個小朋友咧都有一個公平嘅機會去盡量發揮自己嘅天分。我從來咧就冇呢個望子成龍嘅諗法，我淨係同君澤講，攞唔到第一唔緊要，辛苦啲咩都唔緊要，最緊係咩啊？盡咗自己嘅努力，唔好放棄，堅持到最後。咁無論咧將來佢大個咗之後想做啲咩都好咧，做爸爸嘅咧一定支持。所以我喺度咧都再次好感謝郭校長啦，同埋一眾嘅老師喺多年來咧俾君澤咁多嘅機會參加咁多唔同嘅活動，例如有中英文朗誦啊、奧數啊比賽啊咁樣，等佢可以慢慢咁樣擴闊眼界、建立自信。多謝晒。咁都好慶幸啦，君澤咧最嬲尾都好爭氣，憑住學校俾佢嘅機會同埋自己嘅努力咧，最終都考到一間適合佢嘅學校。所以咧，爸爸咧都係好 proud of you 嘅。藉此咧，再次多謝維斯上上下下每一位嘅教育先鋒，特別係劉老師啦、黃老師啦、連老師啦、老師啦、冼老師啦、楊老師啦、Miss Helena 啦、Miss Ann 啦等等。你哋嘅努力咧，令到君澤咧成為咗一個極之愛説話又充滿自信嘅小朋友。再次喺度恭賀惠斯幼稚園嚟緊有更多個嘅30週年嘅慶祝，繼續用一顆赤子嘅心同不斷探索嘅精神去教育我哋嘅下一代。祝大家百尺竿頭更進一步。